開車嚟。係啊。各位乘客，歡迎乘搭九龍巴士公司66A線。本班車將由大興開往荃灣漁洲廣場。中途將有廣播，提示各位乘客落車，祝各位旅途愉快。Dear passengers, on behalf of Kowloon Motorist Company, I would like to welcome you on board our route number 66M to Trinwan Nina Tower. Further announcements will be made as we approach a various midway bus stop. It is our pleasure to have you on board, and we wish you a pleasant journey. 話個老婆婆全各位乘客，欢迎乘坐九龙巴士公司66M线。買嘢。本班车将由大兴开往荃湾游心广场，中途将有广播提示各位乘客下车，祝各位旅途愉快。下一站係大興商場。The next stop is Taiping Commercial Complex。哦，衝紅燈。係啊。大興商場。請緊握扶手。咁嗱係哦，算啦。請緊握扶手。頭先係咪媽媽打嚟？啊。嚇？大興街。The next stop is Taiping Street。下一站是大興街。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請緊握扶手。應該要必嘅。的士。哇！呢度又有價啦。我見到。哇！6X。明磡站。The next stop is Lincoln Station。下一站是黎平站。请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請緊握扶手。係青雲站。The next stop is Kinwood Station。下一站是青雲站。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請緊握扶手。
500. 下一站係屯門公路轉車站。屯門公路轉車 The 站。 next stop is Zimun Road Interchange. 下一站是屯门公路转车站。懷念呢首歌。喺屯門公路轉車站可以轉乘636同26A。
大力啲你，再大力啲你啦，年會塞車。再大力啲啦，全大力啦，全大力啦，全大力啦，你得嘅，你得嘅，你得嘅。得嘅再啦，頭先好鬼勁嘅，做乜而家細力咗少少嘅？渣咗，頭先好鬼勁嘅，渣咗，渣咗，點渣？點渣咗？點渣咗先？不你 cut 咗，冇另一隻應該都有嘅，隻咩好味？隻咩好啊？隻咩好啊？冇，應該冇。中啦！中咩？10，可能有車禍。都幾涼下喎呢個，真係幾舒服。咁啦，只可能有車禍。實在有少少車咧，一陣間冇乜嘢嘅。一陣間冇乜嘢嘅。哇！好似放個手掣就會嗶嘅聲，咁奇怪嘅。E6X 冇呢一啲聲喎。冇啦。再大力啲練，全大力啦，再嚟啦，全大力練啦。全大力啦，再嚟啦！唔係好勁咩？頭先唔係好勁啊！頭先好勁㗎，頭先好大力㗎，做咩而家細力咗少少咧？做咩而家細力咗咧？另一隻手，再大力啲啦，全大力啦！大力啦，全大力啦，兩隻手一齊全大力啦。做咩啲第二條奶？你試下揸實個拳頭練實啲，揸實個拳頭練實啲。你睇你自己，你睇你自己，一度。一條一路直去，呢一度又有咁鬼勁嘅，咁鬼勁嘅，咁鬼勁嘅你。哇！你呢度又有喎，肌肉嗰邊又有。邊度？係咯。我因為成日做 push up。嚇？成日做 push up。你做 push up？係啊。好勁。
鬼嘢啊！大把嘢咧。兩隻手捉實你喐唔到個 cam 咯。係啊，唔好啊。好痕啊！咩好痕啊？冇接你。咁樣擺喎，覺得話係啊。捉實嘅都，唔出手隻手咯。再大啲。咁實嘅點解？再大啲。可能有啲再大啲，好似。再大啲。好。再大啲啊！再大啲，再大啲，再大啲。佢有冇鬧？你嗰個 friend 就多數啦，你成日捉實啲個拳頭，捉實啲用力。你睇你呢一度有條路，一度一路直去。係啊。哇！係咪？你之前係咪有機㗎？冇㗎。咁你點解呢一度咧？呢度近排咯，可能。係咪塞車啊？係啊。你睇下個巴士 app 咪知究竟咩事咯？喐緊啊！66M 係咪？係啊。哇！咁快都得。去緊咩站啊？而家全景圍。冇咩咁大問題啊？可能有少少塞車嘅。23個人係咪冇
時間。冇啊，嫲嫲唔俾啊。23號喎。係啊，嫲嫲唔俾我出街。因為要執行李。係啊。24號就要即刻返學。嚇24號就要即刻返進修。哦。23號真係唔俾你出街啊！俾啊！只係得呢幾日啊！聽日都先得。係咯，再等啲年。發生咩事？點解會咁嘅？嗯？發生咩事？又嚟啦！準備啊！傳遞入面啦。傳遞力啊！4月23條，呢有警車喎。傳遞力啊！咁真係有可能係壞車咯。係啊。而家警察走喎。咦？前面又有咩喎？嗰架656X由我哋總站跟過嚟，同一條路。喂，又漏油喎！係啊。地下又有油。係啊。哇！呢度可能係因為漏油同埋係撞車啊！撞車嘅問題啊！漏油撞車啊！嗱，因為如果架車漏油係令到成架車會失控啊嘛，有時跟住就會撞落去側邊嗰啲硬嗰啲嘢，咪搞到撞車壞咗。可唔可以做我男朋友？係點㗎？可唔可以做我男朋友？做咗係點㗎 keep 住做咯。哇！得唔得啊？得唔得啊？得唔得啊？我咁中意你。有啲咩要學？我咁中意你，我唔中意我。有啲咩 task 㗎？我你唔中意我，你唔中意我，你買咗咁多嘢俾我，少少。好衰啊！有幾痕啊？你大力啲，你大力啲人咪得咯，係咪啊？係啊。呢一度咧，一度有冇嗰度咁痕啊？有冇嗰度咁痕？嚇？有有冇嗰度咁痕？有冇嗰度咁痕啊？
is Discovery Park。下一站是愉景新城。请乘压虎桥。Please hold the handrail。请紧握扶手。辛苦。做乜？好輕力嘅喎，好輕力嘅喎，你忍啊？唔知。用大力忍喎，用大力忍啦！你捉實咗隻手啊！都實。唔係你呢隻捉實。忍咯喎，大力啲忍咯喎，大力啲忍咯喎，我好輕力咋。你算。大力啲忍啦，大力啲，全大力。全大力啲忍啦。就嚟到全大力點啦，大力啲啦，再大力啲，全大力啦，再大力啲啦。呢嗰個唔係 man 嚟喎，嗰架新啲嘅，呢架舊啲。PT 3317嚟喎。係啊。全大力忍。都唔係一樣。全大力忍啦。一樣。同一個型號。全大力忍啦。去咗 The next stop is Greenrun Station。下一站是荃灣站。請乘壓虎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請緊握扶手。裕新廣場。裕新廣場。再大啲啦，全大力啦。佢係停咗呢一度一陣先，跟住再調轉頭再去月台度再行。嗰個方向就係去緊中環嘅，我依家個方向去中環。係咯，因為已經到咗荃灣。佢自動駕駛㗎，唔使人手駕駛㗎。佢全自動駕駛㗎，所以只坐喺度或者撳個掣。係啊，所以只坐喺度或者企度睇住就得㗎。但係開門就要人手撳咯。係啊，開3好嘢，撳掣。撳掣啊！我幫你氹翻你個肚啊！幫你。唔使要錢啊！你嬲我㗎，你會嬲我㗎。唔係。冇啊！你會嬲我啊！但係你個肚有幾肥？肥少少。The next stop is Arco Road。睇你個肚啊！下一站是大河道。好輕力啫喎！請緊握扶手。最輕力啊！忍住啊！曬嘅。請緊握扶手。大力啲人啊！咁都話係。再大力啲人喎，全大力！你捏住嗰隻手應該唔會痕嘅。幾多點啊？而家3:34，4點半走。冇啦。冇啦。點解幾多點？幾多點？忍住啊！大力啲人啦！
你睇你個肚都冇腹肌。係啊，咁咪算啦。不如你去整下腹肌啦。唔好，點解？唔使啦。67A。兩隻手一齊大力啲。好，2、3。哇！復古喎。係啊。今次係265M唔係265B喎。係啊。全大力啦，兩隻手一齊，全大力啦。個樣望住我，唔好變樣喎。全大力喎。全大力啦，面啦，唔好變嘅，望住我。全大力啦，面啦。你真係好勁喎！6點要返到屋企啊！唔得。得。咁大約4點半走啊！唔得。我決定好。唔得。唔俾4點半走。俾嘅。唔俾。我自己俾。我就知。我自己俾。下個站到。下個站到。下個站到啦，下個站到。兩隻手再大啲，個樣望過嚟，再大啲啊！唔好變樣喎。你真係太靚仔。係啊。你真係靚仔。下一站係裕東廣場總站。得。The next stop is Miniatown Bus Terminal。下一站是如熙廣場總站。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請緊握扶手。Angle 去咗廣州。Angle 去咗廣州。你又知？係啊。我叫你退出群，點解你會知嘅？佢同我講上次19號。講多次。上次19號同我講。點解你會知㗎？上次19號同我講，坐19號，星期17號嘅時候講，佢去咗深圳。我唔係叫你退出群嘅咩嚇？退咗，所以。退咗群。係啊，退咗啦。到底退咗群？退咗啦。到底退咗群？退咗啦。退咗未？退咗啦。勾圍翻你隻手。你又嬲我啦？唔係啊。好晒你自己幾大隻？冒險。行下嗰邊咯，想。整到個頭啊！我想行下嗰邊。邊度？嗰度。冇啦，冇啦，冇啦！你話唔俾行商場啊嘛？係喎。你話唔俾行商場啊嘛？冇。你話唔俾行商場啊嘛？唔係今日。搭車去第二度啦。咁返我嗰邊嘅咯。咁返我嗰度嘅咯。你諗住喺呢度坐咩車啊？33A 轉171。171去邊度啊？海怡半島。不過利東樂。咁我咪坐到海怡半島咯。好啊。會住你咯。好啊。好準備啦。我買就買第一支嘢俾我。咩？買呢樣嘢支。就嚟飲晒啦。俾翻你先。袋住先啦，唔使啦。卡機啊，準備。係啊。我要影入巴士先。咦？ATEE 嚟喎呢架，綠唔綠咧？